我就覺得我一啲誒卧木嘅朋友，如果佢嗰排嘅運氣係好嘅時候呢佢真係嗰排真係多咗啲綠色嘅，無論係衫啊或者係一啲嘅飾物啦、scarf 呢啲嘢咯，係啦。咁所以從呢一個卧命學裏邊呢其實我。<noise> <noise> <noise>